每當午夜夢回，當耳邊傳嚟熟悉嘅旋律，咁一定係佢喺天堂度唱歌啦。夜已輕輕跨進窗，疲勞的小星倚在雲上，風中葉兒紛飛飄滿窗。知唔知佢係邊個啊？如果你唔知嘅話呢，咁只可以話你實在係太後生啦。佢就係香港嘅一代天后妹姐梅艷芳。而今日我哋嘅 One FM One Info 呢，要介紹俾你嘅就係紀念呢一位一代歌姬梅艷芳嘅音樂劇《曼珠沙華》啦。咁而家坐喺我對面嘅呢，就有香港好出名嘅一位導演啦，高志森導演，同埋喺佢隔離嘅就有一位靚女啦，佢就係《曼珠沙華》嘅製作人 Suzuki 程嘉敏。馬上嚟同大家打聲招呼先啦！各位聽眾大家好，我係香港嚟嘅高志森。咁我喺度咧就同 One FM 嘅所有聽眾係 say 聲 hello 先啦。各位 One FM 嘅聽眾大家好，我係馬來西亞曼珠沙華嘅製作人 Suzuki。係喎，講咗咁耐，我都仲未同大家自我介紹添，我就係殷嘉欣。首先想問下 Suzuki 啦，當初點解你會諗到要將《曼珠沙華》呢部音樂劇帶嚟馬來西亞嘅？其實咧，今年年頭嘅時候咧，同高導演都合作過一次嘅，將香港嘅喝彩帶過嚟。咁當時個反應非常之好。咁之後就同高導演一齊去傾偈啦。咁大家都傾到，不如我哋都再帶多一套劇過嚟啦。咁當時高生就問我，你想帶咩劇啊？咁作為一個女人咧，咁第一時間就會諗到係梅艷芳嘅劇啦。咁我所以當時就 propose 咗，不如我哋帶《曼珠沙華》過嚟啊。係啊。點解作為一個女人就要睇《曼珠沙華》呢？咁我哋陣間再慢慢咁話俾你知啦。而家先嚟聽翻首正歌，由丁當嘅《手掌心》，繼續守住 One Fan 最 hit。Mr 嘅 Merry Christmas to you， 係啦，喺呢度先祝你聖誕快樂啦！我係殷嘉欣，咁而家呢，依然有《曼珠沙華》嘅導演高志森導演同埋製作人 Suzuki 喺度陪住我哋嘅。咁高導演想問下你啦，我哋都知《曼珠沙華》呢一部劇講嘅係梅艷芳啦，咁到底佢會講梅艷芳啲乜嘢呢？你可唔可以再深入啲咁介紹下呢部劇俾我哋嘅聽眾呢？咁我哋其實呢個戲呢，一方面我哋覺得好似佢咁樣嘅一代歌后嘅故事好值得講。一代歌后通常都會係有一個出道嘅階段啦。咁我哋如果用春夏秋冬去分呢，呢個春季即係萌芽期。咁佢嘅萌芽期肯定係喺好多人嘅生活裏邊咧，都會容易揾到共鳴。佢係捱出嚟嘅。咁跟住咧，有第二個夏天，我哋就去到佢嘅走紅。咁當紅嘅時代，人哋睇就哇，即係名成利就。但係可能喺呢一代嘅歌后嘅生活裏邊，當紅嘅日子先至係一個難過嘅日子，因為首先一定會有好多嘅流言蜚語，有啲人又話佢係吸毒，有啲人話即係好多不利嘅傳聞。有啲係作出嚟嘅，咁亦都要面對即係成名之後嘅壓力。咁你跟住要點樣行呢？歌路啱唔啱呢？揀俾你嘅歌或者個形象啱唔啱呢？咁呢個過程嘅所要經歷嘅都好多。係啦，聽過咗妹姐嘅春季同夏季啦，咁秋冬兩季又會講啲乜嘢嘅呢？陣間再話俾你知啦。而家我哋先嚟聽翻兩首歌，轉頭翻嚟我哋再傾，繼續守住 One Fan 最 hit。啱啱聽過嘅就有蘇影之嘅《黃》同埋梁靜茹嘅《會呼吸的痛》。咁而家我哋繼續嚟講翻《曼珠沙華》呢部音樂劇啦。頭先導演就講過啦，《曼珠沙華》呢部劇呢會分為春夏秋冬4季嚟講妹姐嘅一生嘅。咁頭先導演亦都分享咗春季同夏季啦。咁到底秋冬兩季會講啲乜嘢嘅呢？會唔會講妹姐嘅愛情故事㗎？感情路上坎坷就去到秋季啦。我哋講佢係情路咁啊，好多呢一代歌后咧，佢嘅情路通常都好坎坷。一係咧啲男人唔敢埋身，又或者係啲埋身嘅男人咧，其實另有企圖。咁所以咧，其實佢哋即係好難揀選一個合意嘅如意郎君。咁去到冬天就係每一個人都會面對㗎啦，就係我哋終有一日會離開。咁當然我哋對於第4 part 冬天咧，我哋命名為再生。因為我哋覺得好似陳百強、張國榮、梅艷芳，雖然佢哋人走咗，亦都唔應該因為佢哋人走咗而嗰啲咁精彩嘅、咁藝術性咁高而又咁雅俗共賞嘅一啲歌曲係就咁唔見咗啊！Fade out，我唔覺得應該係咁。我覺得佢哋呢啲藝術作品係應該再有唔同嘅藝術形式，例如音樂劇嘅形式
係將佢繼續貫穿，繼續係令到更多人可以繼續分享。係啦，我就好認同導演嘅呢番説話啦，因為你睇下啦，哥哥張國榮啊，同埋妹姐梅艷芳，佢哋就算離開咗我哋，但係咧，我知道佢哋嘅 fans 啊，除咗 die hard fans 之外咧，仲有好多不斷咁增加緊嘅新嘅 fans 㗎，所以咧，藝術呢樣嘢真係不理時光流逝啊！總言之，你係好嘢嘅話咧，大家就會繼續咁去欣賞噶啦。你話係咪？咁而家咧，我哋就 take a break 啦，我哋聽翻兩首歌。One FM 最 hit。今日多謝你繼續守住 One FM。咁我而家咧有個問題好想問導演嘅，就係《曼珠沙華》呢部音樂劇咧，點解會用曼珠沙華呢個名咧？係因為佢係梅艷芳嘅其中一首歌啊，又抑或係佢有其他意思㗎？曼珠沙華咧，其實係一種花嚟，係一種紅色嘅花。咁有人就話咧，呢種花咧就係生於黃泉路上嘅左右兩邊，係開得好燦爛嘅，而個花香就會勾起嗰啲離世嘅人喺黃泉路上行緊嘅人，佢生前嘅回憶。佢就好代表住我哋呢個戲喺個故事嘅開始。我哋仍然嚟講，我哋嘅一代天后係離開咗啦。咁就上天就問咗佢一個問題。即係你嘅一生最難忘、最值得你記掛嘅係咩嘢咧？於是勾起咗佢對佢一生嘅回憶，而發展我哋呢個音樂劇嘅。咁我都聽講過啦，喺呢部劇入邊係會用梅艷芳嘅歌嚟貫穿成個劇情嘅話，聽講係會用唱嘅方式嚟唱出成個故事㗎，係咪啊？咁導演你會用幾多首歌嚟編排呢個劇情咧？今次我哋係總共用咗34首妹姐嘅歌，咁當然啦，亦都有包括埋佢成名之前，佢喺遊樂場嘅舞台，佢喺歌廳嗰陣時未必係唱佢自己嘅歌，但係因為係啱翻我哋所寫嘅一代歌后嘅嗰一個階段，咁即係其實嚟講，我哋好希望做到嘅效果，就係用梅艷芳嘅歌去推動我哋呢個一代歌后嘅故事嘅劇情，亦都用劇情去帶動梅艷芳嘅呢一批歌出嚟。咁等觀眾除咗係好似去演唱會咁聽好多歌之外，亦都去品嚐一下呢啲歌詞所帶出嚟嘅戲劇內容同埋境界。咁我就想問下導演啦，喺做呢部音樂劇嘅時候，面對最大嘅難題係乜嘢咧？導演你可以諗下先，我哋而家先嚟聽歌，繼續守住 One FM 最 hit。住 One FM 啱啱聽過嘅就有周杰倫嘅《冥冥之》，我係甄嘉欣。咁而家我就想繼續咁問高導演啦，喺你做《曼珠沙華》呢部劇嘅時候啦，遇到最大嘅難處係乜嘢咧？最大嘅難處咧，其實我哋咧今次嚟嘅呢位演員咧，呢個係一個獨唱戲，就係佢係冇其他嘅舞蹈員，亦都冇其他嘅角色嘅。咁一個人喺個台度唱跳演1個小時45分鐘，咁呢個可以講係舞台表演上難度之最高境界追求之下，亦都係最難嘅地方。就係點樣可以揾到一個女演員，佢能夠演繹到梅艷芳嘅歌 which 唔容易演繹，因為梅艷芳嘅歌唱過就知好難唱嘅。要能夠又能夠跳舞，又能夠演戲。我哋其實已經今次我哋過嚟呢一位叫張國榮嘅女演員咧，喺香港嘅舞台劇界咧，已經係一個即係相當受注目嘅一位新星嚟。其實佢已經係第5個去做呢個角色，仲有一個揀選嘅難度就係我哋只能夠 cast 25到35歲之間，即係要話體現翻個年紀。係啦，我哋都知，因為妹姐佢只活到40歲啦。咁如果咧年紀太大就唔適合啦，但係年紀太細又點樣去演繹妹姐嗰種獨有嘅滄桑感咧？所以咧，我真係好期待張國榮小姐嘅演出啦。咁 Suzuki 我都聽講你之前咧去過香港睇呢部音樂劇嘅喎，咁你睇完之後嘅感覺係點㗎？一啲年青嘅觀眾群，佢會覺得好似離佢哋好遠喎。咁但係我又覺得唔係，因為我當時去睇係同我自己父母一齊去睇嘅。我會睇到我爹哋媽咪睇完呢個 show 之後，佢哋會變翻一個少男少女。佢同我分享佢哋以前梅艷芳時代佢哋係點樣㗎？佢哋中意梅艷芳嘅理由係乜嘢啊？佢哋當時拍拖係點樣啊？我先睇到唔單止啱我哋去睇嘅喎，爹哋媽咪都好啱去睇嘅喎。爹哋媽咪睇完
俾到個滿足感，係原來我自己係好有嘅喎，我睇到哇好開心啊呢個 show，所以我都好呼籲所有年輕嘅觀眾都可以同你爹哋媽咪一齊入場去睇呢一個 show 咯。係啦，如果你聽完之後咧都覺得好想去睇呢部《曼珠沙華》嘅話咧，咁1月16、17同埋18呢3日喺 KLPAC 就會有演出㗎啦，票價就分為68蚊、88蚊同埋168蚊嘅。咁如果有任何查詢嘅咧，就可以打我哋電話啦，0167154345嘅網站係可以喺我哋 Facebook 嗰度就 search eHouse， 咁就可以揾到我哋嘅資料噶啦。係啦，再一次咁多謝高志森導演啦，同埋 Suzuki 嚟到呢度同我哋分享《曼珠沙華》呢部音樂劇啦，亦都要多謝你守住我哋嘅 1FM 啦。咁陣間呢就會有 Sunday Kopitiam 啦，同埋更多嘅正歌要送俾你嘅，繼續守住 1FM。